大家好，歡迎又嚟到大人學投資嘅頻道。我係張哥木頭哥。今日咧又同大家講下呢個百萬真倉交易血淚史一週回顧同埋展望。今日咧就係2026年5月9號嘅時間。咁先嚟呢個風險聲明，咁大家自己睇啦。咁先講下嗰個組合回報嘅表現同埋檢討先啦。咁咧暫時 Money Market 嘅分咧就係減到去到10% 左右。咁 QQQ 咧年初至今咧係15.92%。咁暫時組合回報咧就17.6度，咁叫做勉強跑贏咗 QQQ 少少啦。咁但係咧，大家喺呢一個星期咧，發現咧係好集中喺某啲板塊或者某啲個別嘅股票咧，就相當之難追。咁所以咧就都即係嚟緊都會講下啲心路歷程咁嘅。咁喺個組合裏邊咧，新增咗咧就係Nokia NOK 嘅。咁純粹係一個小注嘅一個倉位咧，因為見佢 risk and reward 比較高，咁一陣間咧就會再詳細去講下。咁咧暫時咧GLD 咧即係黃金咧都係輸緊嘅，輸緊5點幾個 percent 度。咁至於黃金嘅詳細分析咧，我就喺另一條片嗰度咧就有交代嘅。咁今個星期咧升得最勁嘅咧就其實都唔使多講啦，就係 SanDisk啦。咁佢嗰個組合嗰個持倉咧，因為升得比較勁咧，就即係你見到係一個 triple digit 嘅賺幅咧，就令到佢本身由組合嘅7.5% 咧，就已經 grow 到去12% 咧，成為咗整個組合嘅三大持倉咁樣啦。咁喺組合嚟講咧，嗰個 beta 咧就係都係維持喺1.1幾嘅水平嘅。咁 VAR 咧就約略大咗少少，就係2.14%。咁maximum drawdown 咧依然咧都係 keep喺14.8%，咁就係大過 QQ 少少嘅。咁特別喺 VAR 咧就都係比起咧指數咧係比較大。咁同之前嘅解釋一樣啦，因為咧就係嚟緊會再有啲現金翻嚟咧，就去等翻勻個倉嘅。咁但係喺個別一啲股票見到咧，就係有啲即係高位拉回落嚟，咁手痕咗，咁所以就短期係會買大咗少少。咁但係都盡量喺一個風險可控嘅情況底下去做呢件事咁樣啦。咁大市市寬咧，其實出邊就比較少人講㗎，呢個都可以話係一個比較獨家嘅指標系統，咁就係用嚟睇市寬嘅。咁先睇就係SPX-EW 咧，暫時咧就係冇跌穿任何一啲要減倉減磅嘅一個指標。咁佢咧就由上星期嘅一個睇落好似見頂咁嘅形態咧，就依家咧就轉為一個弱上升嘅趨勢。咁如果喺技術上咧，其實呢個都係一個 cup with handle 嘅一個狀態嚟添。咁至於咧納指咧就即係同上星期講嘅一樣啦，其實嗰個市寬咧係一路擴張緊咧嘅科技股啲市場嘅資金咧都係偏向科技股，所以變咗咧其實大家睇翻咧上星期嘅一週回顧咧，我都有提到就係其實呢個係唔係一個 sector rotation 嘅現象咧？因為出邊咧一啲比較多人識嘅一啲嘅 KOL 咧，大部分都係講就係話嗰個市寬轉弱緊啊，又或者咧有一啲咧就用個道指嚟睇嗰個市場，又或者係淨係睇個 SPX-EW 而忽略咗咧嗰個市場啲資金咧係會集埋一邊咧去買科技股，或者係集中喺納指100嗰啲大隻嗰啲股份嗰度咧
令到咧佢哋係會 miss 收咗呢一個sector rotation 咯。咁另外咧都要睇翻就係 CNN 個 Fear and Greed Index 咧，咁就都係依然係維持喺一個相對高嘅一個水平。咁相比起今年年頭咧，就係嗰個低位咧，咁就相映成趣啦。咁亦都對比翻其實咧，呢度冇 show 啦，其實2025年嘅4月咧都係出現過類似嘅低位啦，同埋咧喺上年11月咧，個又係關稅戰 Taco Trade 嘅嗰陣時咧，嗰個 Fear and Greed Index 係去到個位水平咧，依家維持喺60幾到70幾咧，都係相對嚟講比較高嘅。咁所以咧就大家都要小心啲，要係保持警覺咁樣啦。咁再嚟黃金啦，咁喺前一條片咧就講呢個黃金嘅基本分析咧，就大概講咗就係話黃金咧其實個基本面係唔差嘅，但係技術上咧依然都係一個 range band 嘅一個走勢。咁依家咧都係等待緊一個 breakout 嘅一個狀態。咁如果係睇其他資料嘅話，嗰啲open interest 啊、CFTC 倉位啊，佢係近呢個禮拜係有少少增加，但係唔係去到話舊年年尾一啲係好高嘅一啲嘅水平。咁所以暫時咧個睇法都係希望佢係呢個 stage 1嘅 consolidation 出 high low， 跟住慢慢開始咧係向好嘅方面去睇啦。咁但係當然我就冇水晶球嘅，只不過咧就大家喺即係唔好過分，唔好太過悲觀去睇一啲市場，特別黃金咧，佢係嗰個喺以前炒波幅個年代咧，你睇得太淡，佢又上翻嚟；你睇得太好，跟住佢又落翻嚟咁嘅狀態底下咧，就依家都係要等方向，即係要睇下佢爆邊一邊咁樣咯。咁 Google 咧就都係嗰句啦，都係繼續推止賺啦。咁值得留意就係嗰個大戶嘅淨流入咧，就連續3日咧就有一個淨流入嘅。咁其實咧，如果一日半日咧出綠色棍咧，就冇咩 implication 嘅。咁但係咧，當你發現係連續幾日咧都係有啲大嘅資金去流入咧，咁呢樣嘢咧係要值得留意嘅。咁SanDisk 咧就都冇嘢好講啦，即係都好少話一晚可以升10幾個 percent 嘅。咁基本面唔講啦，即係全世界都會講㗎啦。咁只能夠講就係話即係早前我自己喺 Facebook page 都 post 出咗個文，就係我嘅策略就係我唔會候呢個TSM 出業績之後拉回嘅時候去加倉，而係將呢個注碼將佢擺咗落去 SNDK 嗰度撈底咯。咁事後你當我馬後炮啦，都發現呢個注碼嘅allocation 咧，到依家呢一刻咧就都係正確嘅。咁所以如果喺個股操作上邊咧，大家見到其實高位拉回嗰下咧，其實個佐單都唔細嘅，所以咧只能夠就係 remind 翻大家都係position sizing 咯。你如果嗰個組合嗰個持倉個比例係過大嘅話咧，你就會承受一個比較大嘅佐單。咁但係同一時間咧，就如果譬如話好似我咁樣嗰個我唔想沽股票，我就想 keep 住揸住佢，由佢喺上面挫嘅話咧，咁唯一嘅做法咧就係將你嗰個止賺位咧就係推高佢，咁變咗就係一打落嚟嘅時候你就減一半咯，咁剩翻嗰一半就你基本上你都冇咩成本㗎啦，咁所以就繼續
即係睇下之後睇下即係追揸沽咁樣。咁 TSM 咧就其實佢雖然就跑輸咗SOX 嘅，或者SMH 再勁啲啦，雖然跑輸咗半導體指數嘅，咁但係技術上佢又唔係太差啫喎。其實呢隻真係個基本面咧，真係都真係幾好嘅。咁但係因為你知道依家市場嘅炒作咧，都係偏向 CPU，咁即係炒 AMD 啊、Intel 啊、Dell 啊呢一類型嘅咧，咁變咗佢就即係會俾人瓜分個市場咯。咁變咗啲即係嗰啲短炒啊、短線嘅獲利嘅人比較多嘅時候咧，咁呢一隻咧佢就唔會話有爆升嘅情況咯。咁老實講咧 ，TSM 咧就暫時今年嘅操作咧，我都領唔到一樣嘢，就係呢隻股咧係要坐嘅，即係純粹你買定一堆擺喺度咧，由佢咧，咁就相對嚟講咧。一個你總之你舒服，你唔使點睇嘅注碼咯，你唔會真係經常都會覺得佢衰衰地，你好想沽咗嗰種感覺咧，咁暫時嚟講就坐住先咯，即係呢一隻，因為你唔使點用腦去諗，因為佢嗰個透明度又高，訂單又都係 secure 啊，咁基本上全世界幫你及住咧，其實呢一隻佢要衰咧，其實其他都唔會好嘅，所以就變咗繼續擺喺度咯。咁EWY 咧就食住就係 SK Hynix 同埋呢個三星最近罷工嘅一啲嘅消息啦，SK Hynix 就非常之好啦，咁亦都係資金炒作，咁都係keep 住揸住先咯。咁但係亦都要反省翻就係到底係咪應該轉揸呢個DRAM 好啲咧？因為你見到其實韓國指數咧，佢雖然差唔多有一半都係 SK Hynix 同埋 Samsung，但係其他嗰啲工業啊或者其他啲公司咧，其實基本面麻麻地。調翻轉咧，如果係揸 DRAM 咧，就會係比較集中喺嗰堆板塊裏邊。咁但係因為之前咧已經買落一堆 EWY 嗰陣時，DRAM 未上市嘅。咁亦都係我選擇咗去重倉 SNDK 啦。咁其實技術上嚟講咧，SNDK 嗰個升勢咧，就理論上係可以彌補到呢個跑輸嘅狀態嘅。咁但係單日嘅波幅啊，單日嘅升跌嚟講咧，就會始終係會用DRAM 嚟作為一個比較咯，作為一個標的咁樣去睇咧。我就老實講，即係我就唔建議好似我咁樣操作嘅，只不過係因為之前買落咧，咁我繼續揸住嚇，咁就無謂咧係彈出彈入嘅啫。如果係即係我如果事後睇翻咧，應該如果佢 DRAM 早啲出嘅話咧，其實我就咁揸呢個DRAM 咧就會比較好咁樣。咁 TR 咧就你用日線圖嚟睇咧，就其實就冇咁衰嘅。如果你用4小時圖嚟睇，或者用1小時圖嚟睇咧，就好鬼衰嘅。咁但係技術上佢係吸血 handle 咯，同埋做緊個 high low 咯。咁所以技術上就唔需要睇得太淡住嘅，同埋要俾一個比較闊啲嘅止損位俾佢發咯。咁其實喺過去呢個星期咧，嗰啲AI 相關嘅 equipment 類咧都有一個回調嘅情況，咁唔係淨係佢嘅。咁相對嚟講咧，就你如果睇翻長啲咧，咁你始終TSM 係即係 TSM 嘅朋友咯，TSM 嘅再加埋 TR 啊，跟住同有其實 GEV 呢一類咧，都係啲
啲重工業嘅比較重嘅嘢咧，咁佢哋都有一個見頂拉回嘅情況咧，咁呢啲就都係嗰句咯，都係有危有機，咁就其實唔介意即係用一個細啲嘅倉位咧，其實呢啲長坐咧就其實就唔差嘅，真係即係好似龜兔賽跑咁樣嘅啫，我就唔係太 prefer 咧，就日日追揸沽，跟住要跟呢樣跟嗰樣嗰種。咁 GEV 咧就喺星期四晚咧就即係 set 嗰個止損位實在太窄咧，就喺禮拜五嘅早上咧就彈出咗，咁就即嗰一朝早咧即刻 double check 翻到底自己嗰個系統有冇咩問題咧，就其實都係火警鐘唔明，咁所以咧就即日咧就已經係彈出咗之後即刻彈翻入，咁就相對嚟講個 slippage 就都係有限數啫，都係0.幾個 percent 到，咁但係咧買入完之後咧佢又再挫落去，咁所以帳面上咧呢一注咧係輸緊，咁但係 overall 都係有賺嘅，咁最麻煩就係頭先提到就係依家啲 equipment 類咧都係回調嘅階段，咁佢要等到佢洗倉洗到夠啦，咁佢先至有機會升嘅。咁另外順帶一提咧，就係早3日度咧，就 Bloomberg 咧就出咗一篇文章分析咧，就講嗰個 AI 嘅電力需求咧冇大家想象中咁高嘅，佢只不過咧佔全球咧嘅電力需求咧排第6嘅啫。咁有機會咧就係因為呢篇文咧一出完之後咧，啲機構投資者咧就執倉啊執位咁樣咧，就將呢個 GEV 咧就沽貨，就變咗就捱沽嘅對象。但係大家諗清楚咧，就係呢間公司咧，佢其實嗰啲訂單咧已經係排到去2030年嘅。咁特別咧，如果大家有一啲做工程相關嘅經驗咧，如果起一座樓咧，你要訂一隻火牛咧，依家要訂一隻火牛，閒閒地都2-3年㗎。咁所以咧，基本上呢啲係一啲好高確定性，亦都冇人夠膽咧去特登去唔幫襯佢嘅情況底下咧，就亦都唔會專登去貿然話，喂，我唔做呢個訂單，我唔用呢隻火牛啦。咁你諗下，起好一個AI centre之後，原來就係因為爭隻牛，跟住駁唔到電咧，呢樣嘢又即係冇人會咁樣做咯。咁所以呢間公司咧，就如果用一個相對細啲嘅注碼去坐嘅話咧，就希望可以坐得到啦。咁就去睇下事後，睇下我即係我講嘢啱唔啱咁樣。咁 LITE 咧就都係難坐嘅，都係坐到阿媽唔認得嘅。咁佢就5月5號就出業績啦。咁業績之後咧就高位拉回嘅。咁我就唔小心手痕咗啦。手痕咗之後就係唔要再再坐一會咁樣啦。咁但係就即係都有趣地就見到網上其實有一張 cap 圖，咁我就偷咗佢張圖落嚟啦。就係阿老王就係好似阿四哥咁樣，哇乜嘢都係我嘅，你點同我鬥啊咁樣。咁所以就都係跟隊咯，即係你見到一個比較中長線嚟講，佢始終都係一個上升通道嘅，不過中間呢啲波幅咧就難頂啲。咁變咗其實你都係控制住碼咯，都係 position sizing 去你計嗰個組合 beta 啊、risk and reward ratio 啊、Sharpe 啊嗰啲咁樣咧，去幫你去將呢一個風險，即係佢高位回落嗰啲波幅嗰啲風險咧，就去減低佢咯。
咁同一時間咧亦都手痕咗，即係啱啱新嘅啫，即係啱啱新加嘅咧就係即係手痕咗呢個NOK 啦。咁佢業績好好嘅，咁佢係出完業績之後咧就即日拉回之後再爆升嘅，咁呢個真係車尾燈都睇唔到。咁喺 risk and reward ratio 嚟講呢隻咧就咁啱算見佢高位拉回嗰下又計到數喎，又好似幾抵喎，咁樣咁變咗就又手痕咗啦。咁暫時帳面係有少少獲利嘅，咁都再希望就係佢出級 rehandle 啊 high low 啊，或者係呢個位置係 consolidate 完之後咧可以行翻一個比較好啲嘅走勢咁樣咯，嚇。咁總結咧就係其實選股好難嘅，咁錯失咗大市咧，咁不如考慮下用 ETF 啦。咁其實美股指數咧個走勢咧就雖然就非常之強勁，但係咧就要小心呢個 mean reversion 啦，小心咧，同時亦都小心咧呢個新嘅聯儲局嘅Fed Chairman 上任之後咧觸發大市回調嘅。咁個展望咧就係都係同上個禮拜差唔多啦，都係唔好輕觸啦，冇心紅啦，要持續咧去觀察呢個市況嘅指標變化，適量嘅 rebalancing 咧降低個風險啦，同埋去 tighten stop 嘅。咁都最後咧都要自嘲下啦，咁信嗰啲咩股票分析專家咁樣你話即係唔識嘅話，咁好似今日咁樣咁即係都要諗下到底自己係咪都係咁樣嘅咧咁最後咧就中意我哋頻道嘅咧就記得咧就係訂閱我哋呢個大人學投資呢個 channel 啦，同埋去 Facebook 咧就去 follow 翻我呢個 page，咁有咩最新嘅資訊咧都可以咧通知大家咁樣嘅。好，下集見。